第二個部分咧就係我哋最重要嘅三條 identity 啦，分別有 A 加 B 嘅 square 啦、A 減 B square 啦，同埋 A 加 B 乘 A 減 B。咁 A 加 B嘅 square 咧，記得係等於 A square 加 2AB 加 B square。咁啊唔好漏咗中間嘅加 2AB 啊。A 減 B 嘅 square 就係等於 A square 減 2AB 再加 B square。咁最尾咧 A 加 B 乘 A 減 B 會等於 A square 減 B square。有呢三條嘅 identity 嘅。咁啊點樣用翻出嚟咧？咁啊下面同大家做少少例子啊。譬如第64題，嗱我哋有 h 加 5k square 啦，呢度我哋嘅用嘅 identity 就會係 a 加 b 嘅 square 啦。咁 A 加 B 嘅 square 咧，我哋有三卡嘢要寫翻出嚟嘅。咁一嚿嘢 square，再加二乘一嚿嘢，再乘一嚿嘢，再加 b square。呢個係我哋嘅 a square 加二 ab 再加 b square。咁所以前面嗰兩個括號入邊，我哋要填翻個 a 入去，後面嗰兩個括號我哋填翻個 b 入去啦。咁就會變成我哋今次個 a 就係 h，b 就係 5k 啦。咁即係 h square 再加二乘 h 再乘 5k 再加 5k 嘅 square，同埋唔好漏咗啲括號啊，因為個 5k square 咧，5k square 係要成個 square 連埋個5一齊 square，即係會等於25k square 嘅。係啦，咁就唔好將佢寫咗做5嘅 k square 啦，呢個係錯嘅。OK，咁樣寫翻 expand 翻啲括號啦，就會係 h square 再加2乘5乘 hk，即係10hk 啦，再加25k square 啦。咁下面66題都係一樣做法嘅，我哋有9s 減 t 嘅 square 啦，就會係等於 9s 嘅 square 再減2乘 9s 再乘 t 再加 t 嘅 square 啦，都係成個 format 成個公式擺翻入去，將所有嘅 a 同埋 b 塞翻做我哋嘅 9s 同埋 t 啦。咁將啲括號爆翻去就會係81嘅 s square 減翻2乘9乘 st，即係18st，再加 t 嘅 square，咁就叫做做完嘅。係啦，咁然之後最尾咧有個特別少少嘅，我哋嘅 difference of square 啦，即係 a 加 b 乘 a 減 b 等於 a 二次減 b 二次。哦，我寫喺右手邊啦呢度。譬如第74題，我哋有5乘 b 加6再乘 b 減6，譬如係咁樣啦。咁呢一題裡面咧，記得我哋做咗 identity 先至再將啲出邊啲 coefficient 乘入去嘅。咁即係呢度我哋做嘅次序咧，唔好將個5乘入去先，我哋做咗右手邊先。我將入邊用翻個 identity 先，咁就會快少少嘅。係啦，咁入邊呢個 a 加 b 乘 a 減 b 啦，我哋今次個 a 係呢嚿嘢，即係我哋個 b，然之後 b 咧就係6啦。咁將佢塞翻入我哋條公式度，5再乘翻 a square 減 b square，即係我哋嘅 b 嘅二次方再減6嘅二次方，兩個二次方相減，一個係 b，一個係6，然之後照擺翻去啦，就係5乘 b 二次減36。就會等於5b square 再減180啦，就係咁。